今日咧，我想講咧，就喺我網上咧揾到一個歷史。咁個歷史咧，其實我覺得好吸引。咁亦都我覺得係同《妙法蓮華經》咧，其實係有啲連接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想分享咯。係啦，原來咧佛陀咧未出家之前咧，就係好有錢，喺宮中嗰度咧無憂無慮。係因為佢有個爸爸係嘅國王嚟嘅。係咁，所以咧喺宮中生活咧係好係多姿多彩。咁佛陀咧亦都係未出家之前咧，其實結咗婚，佢個太太咧就叫耶輸陀羅。咁耶輸陀羅咧係點嘅樣咧？佢個樣咧好靚嘅，亦都好温柔。係啦，咁咧但係咧，當佛陀出家嗰晚咧，其實耶輸陀羅咧係有咗即係懷孕。咁但係耶輸陀羅一懷孕咧，就唔係好似平時嗰啲女性咁啦，懷胎10月，佢一懷孕就懷孕咗6年，係啦。咁點解懷孕咗咁耐咧？網上就話啦，其實咧，因為咧嗰個生出嚟嘅仔咧，其實係前世啦，係收埋咗隻老鼠，佢收埋隻老鼠咧喺個洞穴嗰度6日，咁所以咧到佢出世嘅時候都好耐咯。呢個就係就係網上咁講嘅，係啦。咁但係當咧佢個仔出世嘅時候咧，呢個仔出世，佛陀係點樣咧？佛陀咧就大嗌咗聲，佢就話係束縛，佢就話咧佢個仔嘅束縛，係啦，就咧將個仔個名咧改咗名叫羅睺羅。羅睺羅嘅意思就係代表福將同埋束縛。係啦，跟住咧，佛陀就即刻走咗，又走出皇宮啦。係啦，跟住咧，佛陀就去修道啦。當佛陀覺悟咗之後，即時咧就翻去耶輸陀羅嘅宮入邊，好好佛陀真係。喺翻去宮入邊咧，其實啲人知道佛陀翻去宮入邊啊，個個都好開心，就跑出嚟迎接佛陀啦，去禮敬佛陀。就點知有一個人佢就唔出嚟迎接佛陀，係啦，佢仲喺自己間房入邊。邊個咧？就係耶輸陀羅啦。咁點解佢仲喺間房嗰度唔出嚟迎接佛陀咧？佢就話啦：如果我有福，佛陀會嚟揾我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喺房入邊。點知佛陀就真係嚟去間房去揾耶輸陀羅，係啦。咁耶輸陀羅咧，其實咧之後嘅生活咧係好檢點。咁當時咧嘅印度社會入邊咧，其實耶輸陀羅咧可以再婚，但係就好檢點，佢冇再結婚，佢就着啲素色嘅衣服，亦都日食一餐。佢就係去同埋佢嗰個姨母一齊咗去咗出家啦，係啦。咁咧。其實咧，我想講咧，因為《妙法蓮華經》啦，第4卷嗰度咧係講緊授記品，佛陀嘅大弟子會得到佛陀嘅授記，係啦。咁而咧，我想講咧，其實佢一家人啦都好有福報。除咗以前可以咁有錢之外咧，其實佢都可以咧將來成佛。羅睺羅即係佢個仔啦。佛陀授記佢將來會成佛嘅啦。咁而咧，佛陀嘅姨母叫波舍波提比丘尼，即係個女法師啦，亦都會將來成佛。而咧，耶輸陀羅咧成為咗女法師，但係將來都會成佛。係啊，佢個名好聽，叫具足千萬光相如來，係啦。咁當時咧耶輸陀羅咧，其實同佛咧係傾偈講嘢嘅時候咧，係好現代感，係就同佛陀講啦。佛陀，你同個個大弟子都授記咗，我遲遲未授記。跟住即時咧，佛陀咧就係同耶輸陀羅授記咯，係啊。咁佢哋咧就好歡喜啦，同埋好開心咯。呢個咧就係妙法蓮華經卷4啦，一個授記嘅事咯，係啦。